Hi Camera，我係 KL 史丹利。嗱，而家我身處喺呢個加州嘅 LA。嗱，我決定咧嚟一個一刀不剪。今日咧同大家嚟試搭 Waymo。其實咧頭先我都搭過嚟㗎啦，咁但係我而家就啱啱去呢一間咧古巴嘅餐廳就食完嘢啦，而家好飽，咁我哋決定咗返酒店。其實我有揸車，不過我想同大家測試下，究竟 Waymo 究竟係點樣嘅咧 ？Four Point Sheraton 嘅地點啦嚇。咁而家咧，我哋距離呢度大概就12分鐘距離咁上下啦。而家咁總數咧，總數大概咧就係15蚊美金左右咧，就會翻到去酒店㗎啦。仲有2個鐘。係啊，咁嗱，佢話2分鐘就可以最快。嗱，我而家試下 request，係咪好玩？嗱，我而家 request 緊，嗱，佢就話1分啫喎，1分鐘到咯喎，1分鐘到咯喎。我哋企喺度可以等佢開門。我撳 unlock 啊，唔該。係，撳 unlock 一陣。我頭先講咗。好，嗱，我唔係講笑，真係一刀不剪，好冇？因為我冇時間再剪啦，一刀不剪，俾大家感受下全程究竟係點樣啊嘛，係咪先？我覺得呢個感覺都幾得意嘅。我試完先至夠膽再影俾大家睇，一刀不剪。咁我諗大概咧成個過程，大家預係20分鐘咁上下啦，呢條片。第一次搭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好安樂喎，好安全啊。好安全啊，係咪？係啊，但係我睇住佢嗰啲，佢好爽咁樣轉得好好喎，好準。係啊。咦！我嚇死我！我以為嗰架，我以為嗰架唔係，我以為嗰架，我以為後邊嗰架唔係，佢應該向前邊入嘅。哎嚟啦！咦，佢轉彎入嚟啦，褪後啲啊！嗱 ，pick up 已經 ready to pick up 啦。不過我哋喺門口影張相先得唔得？即係影喺條片度經過。點樣？嗱，佢而家入嚟啦！佢而家入嚟啦！影張相，我哋企喺門口，即係佢而家入緊嚟啊！嚟緊啊！嚟緊啊！哇！喂，佢點樣啊？佢拍埋嗰度。佢拍埋嗰邊。哇，好醒喎！好醒喎！我哋呢度影張先。喂，我哋呢度企喺度。Yeah！喂，唔係嗱，睇下佢呢度係咁樣寫住 ST 啊！我而家上車先，喂，佢好好喎，安全距離。嗱，咁我而家呢度咧，我就嚟呢度有一個掣 unlock。哇，個掣係彈咗出嚟啦。好啦，我哋上車。喂，掛住影相。好。要綁安全。嗱，真係冇司機㗎。等我閂咗道門先。仲係 good evening 啊，唔係 good night 咩 ？Good evening 喎。好，等我撳一陣，等我撳嗰個。係 Waymo。係啦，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 Waymo 嘅架車嗰度，一上嚟咧就會有啲音樂都，我覺得都算係幾好喎。講真。係啊。嗱，咁當然佢呢度就真係冇司機啦。依架咧係 Jaguar 嚟嘅，你哋安全帶扣好未？扣好安全帶未？快啲！佢催我啦，噔。安全帶，但你睇呢邊。喂，好醒喎！佢好醒啊！即係頭先即刻一撳咧，1分鐘就到咯，好快喎！其實呢個 city 係咪因為有好多架，所以你係好多架，隨時你話一 call 就即刻。係啦，嗱喺 LA 咧就淨係某個地方先有某個區域啦。咁你話機場嗰邊係冇嘅，因為太複雜，佢就唔會啦。咁但係因為佢係用 LiDAR 噶嘛，即係用雷射噶嘛，咁會係都好準確，我覺得。OK 未？我哋撳啦。OK 未？ 1、2、3。好，撳。哇！ Heading to 4 Points by Sheraton Los Angeles Westside. 哇！ Make sure your seatbelt is fastened. 好準啊！ For any questions, press the call support button to speak with a rider support agent. 哦，有support agent嗱，13分鐘。你見到呢度啲車咧，就係出邊嗰啲車，好準確。咁當然 Tesla 不嬲都係有啦。
但係其實 Waymo 會更加係準確嘅，因為佢用 LiDAR 啊嘛，用鐳射咁樣嘛。好啦，佢而家咧就出去啦。咁我哋呢度咧就要右轉啦。咁佢就會自己會等車。哦，自己有嚟嘅。呢度有架 Waymo。哇，周圍都係 Waymo。好啦，仲有咧，嗱，而家開始就開車啦。咁好順嘅，我覺得佢做得最好咧，係佢幾 smooth 啊，仲要轉線，你睇呢啲完全冇問題啊。pick up point 開唔開心啊？個 pick up point OK 喎，頭先呢個 OK 今次 OK。哇！佢轉咧轉得好快㗎。好 smooth 㗎，跟住呢個市女包2號話 Christy， 佢頭先一上完坐完第一次咧，跟住佢就話你要學下佢點揸啦咁樣。唔係啊，我已經講咗3次啦，我 joking 啊。唔係真係，佢係真係好 smooth，因為我覺得啊，佢係比我揸得更快嘅。講真，佢嘅速度係快過我嘅，快很準。喂，佢而家真係好誇張喎！你睇下，好繁忙。佢好繁忙嘅呢個街道，紅燈，啲車有人行過嗱，有人行過啲真係全部係計算晒啊，唔係講笑。同埋咧，轉咗。如果係停咧，其實唔錯㗎。我唔錯。即係話我啦，話我揸車錯。唔係。喂，我而家新嗰架車真係好難揸啊，大佬。哇！租㗎㗎。哇，你啊，你睇，哇轉就轉啊佢都唔等啊，大佬。佢唔係攞左線嘅喎，都已經偷雞攞個右線即。係啊，佢好醒㗎，即刻攞個右線。嗱，而家個軚盤咧就係佢自己啊。嗱，電腦我信電腦多啲㗎，講真。我信係 Tesla， 我信係 Waymo 呢啲嘅。嗱，隔離嗰架 Waymo 喺度啊。Waymo，拜。架 Waymo。係啊。嗰架 Waymo 又轉咗，嗰架 Waymo 又轉咗，好多啊！成街都係 Waymo 嚟嘅。其實響加州響呢個 LA 嘅 City 裏邊，都幾得意啊個感覺。一 call 好快，2分鐘。好快2分鐘。好 smooth 嗱，而家仲有咧11分鐘，11分鐘咧嗱，首先咧我哋上到嚟咧，其實仲可以有個 function 嘅。呢度你會有好多唔同嘅歌咧，你係可以揀。你哋想聽咩歌啊？有 new release 喎。你播得咩 ？Pop 係喎，唔播得嘅喎。哎呀，唔播得添，唔播得，因為有版權啊，有版權啊。版權你唔播得，跟有版權唔出得，係啊。咁但係 anyway 啦，呢度咧仲可以有其他嘅 function 啦。哇，係咪啊？我校翻細聲啲先得唔得咧？因為話我有版權。嗱，咁仲有咧，呢度咧你係可以校到前後座嘅溫度啦。頭先你有冇試過啊？有啊，我頭先校。咦，個 leg room 都有嘅喎，我會唔會夾落你度咧？如果我校咗嚇？縮開先，你自己校。有可以有個距離嘅喎，個 leg room。哇！褪咗我夾咗你，我褪翻前啲先，喂，唔得，將凳即刻褪後咗，係咪夾咗落你隻腳度啊？好搞笑喎！即刻喺呢度係自己全部自己揀啦。好啦，跟住我哋要轉左線，佢一打晒燈啊，轉左線，睇下佢點先。哇！好快，睇下隔離架車，嗱佢真係扯住佢㗎，佢快過隔離架車㗎，唔係講笑。跟住先轉啊！因為人咧夜晚都睇唔到。係啊。但係佢睇到。佢睇得好清楚，前邊有個人行過，拖住隻狗，就喺嗰度。好，唔係冇3個人，一個人一隻狗。係有啊！喂，通常呢啲人話好驚噶嘛，即係喺呢度咧無端端 Tesla 咧話見到detect 到隔離有人，但係明嗰度冇人，你會好驚啊？睇唔到隻人。
係啊，我哋睇唔到嗰啲，我哋睇唔到嗰啲好驚啊，大佬！哇！佢嗱隔離嗰架車，佢真係扯住佢㗎，一齊哇！嗱佢 cut 啦會收慢，cut 線啦，係啊，好醒啊，收慢跟住轉過嚟。好食啊！嗱，我試下喺佢嘅司機位嗰個位咧望出去，究竟係點樣？就係咁啦。而家我哋呢度 suppose 係一條直路，再轉左，唔係一條直路，呢度係一條直路啦，就係咁啦。佢已經預定咗一陣間會幾時會轉彎嗰個位置。咁呢條一條直路，我諗都要揸幾分鐘嘅。咁啊，司機位佢就係咁咯，完全唔需要理會啦。對我嚟講，我覺得可以講少少。對我嚟講，我係好 enjoy 嘅，好 enjoy 嘅，因為真係我成日都好期待同阿 Ko 太講咧，好期待譬如 Tesla 嗰啲 Full Self Drive，我係信嘅。因為我坐過，我又覺得係我 OK。當然有啲人就話：喂，唔得喎，好似麻麻地喎咁樣。但係我係好安樂嘅坐得。咁例如我而家坐 Waymo，我覺得好安樂嘅。你覺得係咪好 smooth 啊？我覺得好 smooth 啊，好安全啊。係咪啊？即係你話幾分鐘我絕對冇問題嘅，但係長途車就我諗都應該 OK 嘅。即係我希望第時佢哋翻學大學嗰啲咧，可以都唔使係唔使㗎啦，睇下。即係唔使再要煩咁樣。睇下啲法例點咯，係啊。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用到㗎啦，即係 Full Self Drive 係冇問題嘅 Tesla 都。哇！前面都幾複雜㗎喎，突然之間兩架車片埋一邊，但係佢冇理啊，直衝。仲有咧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如果有黃燈咧，佢衝黃燈嘅技術係高過我㗎，我覺得係啊，佢唔會突然之間得停，佢預計到黃燈衝咁樣咯，好誇張啊！就算繁忙十字路口轉左，佢都好安全。係啊，嗱而家仲有6分鐘就已經到㗎啦。咁呢度咧就仲有好多其他嘅氣温啊嗰啲可以校啦。咁但係全部都喺呢個觸控台嗰度咧可以校到。咁仲有啲 support 嗰啲，我唔知有啲咩作用啦嚇。SOS 係可能係啦，可能一陣有個人喂點啊你喺邊啊咁樣。我見到有個係咪要協助咁樣？即係講明係有，誒係咩？有個位 pull over。我有個位死嗱，佢 stop 牌咧 ，stop 牌佢真係停足2秒俾你㗎，好守規矩嘅。我哋嗰啲蜻蜓點水咧係唔會喺呢度出現嘅。但係呢個 cruise zone 係25公里，哦，5點後佢所以就 keep 住35咯。頭先，哇！我頭先已經見到有好多架，哇！係喎，呢個 stop 牌嚟，我話做乜衝紅燈添？我話頭先真係喺街見到勁多 Waymo 咯，勁多，係啊！即係點做咧 ？Uber 嚟嗰啲點做咧嚇？你覺得真係唔夠佢嚟喎，唔係講笑。好，我哋望翻前面先。而家我手機咧一樣係會 show 咧嗰個距離究竟係點樣嘅。當然呢度又會啦，喺架車裏邊又會啦，呢度又會啦。哇，好勁喎！佢真係話片埋嚟就片埋嚟㗎啦。呢度我哋轉左啦，咁佢哋已經自己走埋去呢一條線嗰度。我呢個位嗰啲燈太過花，我呢個佢抹得唔乾淨啊！因為佢唔使用㗎嘛，嗰塊玻璃佢唔使用㗎嘛。嗱，自己轉，噔噔，一轉左就即刻攞咗條右線。係啊。呢個係司機位。以前咧，你見到一個司機位冇咗個司機，大架車行嘅話，你會好驚。但係而家大家已經會習以為常啦。幾時會嚟到加拿大會有咧？係咯。幾時加拿大會有咧 ？Waymo 嚟到，或者唔係啊 Tesla、Cyber 咩唔係叫 Cybertruck 咩 Cybercab 係啦。我哋就到咯，就到酒店啦已經。佢會停喺邊咧？我都唔知佢停喺邊喎，今次。mark 咗喺酒店嘅。係啊，我 mark 咗酒店嘅，但係酒店咧就最大問題就係
有 parking，冇手。我哋今次酒店最大問題就係我哋嗰個位咧係要撳入閘，所以佢咧一定係劈我哋喺出邊嘅。好啦，過埋呢條山路咧就到啦 ，drop off 1分鐘。佢有倒後鏡。大家可以繼續望下呢邊乾淨啲塊玻璃，頭先嗰邊蒙查查咁啊。仲有1分鐘到啦，我哋翻酒店啦。 Almost there. Don't forget your phone, keys, or a wallet. 叫你啊， I love how 係啊佢係 like 提你唔好漏咗你個銀包啊咁樣 soft 過我係咪？快啲啊！我就嚟就會話快啲啊落車啦！好啦，你唔記得咗你又跌咗個。我哋轉埋彎，好唔好嘈先？我哋轉埋彎到啦。佢會 drop off 我諗係對面呢個位咯，唔會嘛？呢度轉入去，我覺得。佢唔會喺呢個 spot 呀，係啊，真係揾翻呢個位俾我哋啊！嗱，噔噔，轉翻過嚟。哦，又係接我哋嗰個。哦，係啊，哇，佢好醒啊！佢梗係醒啊，知道嗰邊入唔到啊佢。因為佢要用入停車場要撳掣先入得，佢冇手撳。好啦，到咗咯 You're here. Please make sure it's clear before exiting. 喎。好啦，噔噔，其實咧仲有個 function 嘅喎，佢呢度可以 adjust 嗰個 drop off 嘅地點嘅喎。咦，去向前啊！你試下。冇啊，算啦，我哋呢度啱噶啦。佢仲話2 minute walk from here。係啊，好啦，拜拜。拜拜。司機，拜拜。拜拜，司機。拜拜。Good night。哇 Please exit now 啊！我知啊，佢吹我，吹我，佢吹我，佢話如果咪收錢啊，你再唔走收錢啊，大佬。喂，佢未走。佢 feel 唔到有人喺入邊。好，落嚟。嗱，佢其實喺度 detect 緊㗎。呢個 Jaguar 幾型嘅，但係佢就好多儀器喺度咯。嗱，我兩個女喺度狂影。冇啊，你咪得啦。嗱，佢側邊啊嗰啲全部都係 detect 嘅。哇，後邊又有架。幾密你睇下，又一架。Bye Waymo。拜。哇，好搞笑真係。好 feel 啊！兩架走咗去。有兩個朋友走緊。兩架走咗去。兩個朋友。周圍兜㗎。翻去叉電咯，係啊。好啦，其實我哋今晚間酒店咧就喺對面嘅 Four Point by Sheraton 對面咧就係一個超級市場啊、商場咁樣。好啦，我哋咧就呢度過翻去，就係完成咗我哋今次嘅測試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嗰邊嘅酒店。好啦，嗱咁今次咧呢個一刀不剪，同大家就夜間試搭呢個 Waymo。我覺得呢個都幾值得分享嘅感覺嚟嘅。都得意啊！都得意嘅，係有趣嘅。有咯。唔係度度有啦，即係暫時喺美國先啦嚇。咁一啲大嘅城市啦，LA 有啦 ，San Francisco 嗰啲都會有。咁我覺得喺個市區裏邊走咧，感覺係 OK 嘅，又安全又快咁樣。咁頭先咧，我哋搭咗到呢一度咧，咁幾多錢咧？佢其實報價已經報咗啦，就係即係14個5毫幾咯。咁其實我來回咧就已經30蚊美金，但係我覺得都 OK 喎，即係可以接受到咯。係啊，咁因為佢哋話最好嘅一樣嘢咧，比 Uber 最好嘅一樣嘢就唔使同人接觸之餘咧，就唔使俾 tips 啊。講嘢都唔使講啊！係啊，唉真係，但係呢個冇辦法，我哋都要接受啊！呢個時代嘅改變就係咁樣啦。係啦，連 Uber 都冇得揸㗎啦，以後大家嚇。好啦，喂，咁啊，今日咧呢個分享就到呢個位置啦。咁下次再分享其他嘅嘢，係咁先啦。我哋繼續旅行啦，拜拜。我哋啱啱就還咗車啦，後邊咧就已經係機場嗰個租車中心。咁我頭先咧諗住咧就係翻酒店啦，咁我就睇下 search 呢個
Uber 咧閒閒地都要30幾蚊。咁結果我就再揾 Waymo 咧，我就要行翻過嚟我哋呢個對面嘅馬路啦，呢個角落頭位啦。咁啊平一半喎，15蚊喎。喂，咁我點會唔搭 Waymo 啫1分鐘就到喎，係啊，快好快喎！嗱，而家唔係3分鐘啦，3分鐘啦。喂，你睇下，好污糟喎，一笪笪我坐唔到喎。頭先勁污糟咯，架車唔知做乜嘢咯，裏邊有晒朱古力嗰張凳同埋成杯嘢喺度，肯定俾人玩啦。肯定俾人玩啦。唔知佢點搞啊，好慘啊！佢一定俾人整蠱喎，其實。好慘喎！一定俾人整蠱喎佢又冇得出聲。佢真係走啦，翻去清潔啦，翻去清潔啦。喂，跟住佢俾翻個免費一程我咯，真係咩經理都俾我試過晒。一個好污糟嘅 Waymo 嚟咗，跟住我而家我同佢聯絡咗之後咧，佢就話免費俾翻一程嘅車我，就40蚊內嘅咁樣。佢俾40蚊我，咪應該要兜個圈啊？好啊，去邊啊？兜完之後要翻屋企先喎，你唔好兜去遠咗喎。兜去遠咗一陣又俾跟住錢，又要再搭翻車翻去。我唔想，我想翻酒店咋，可唔可以嚟家乾淨啊？唔該。另一架。冇事，Go！我哋終於上到嚟，係依架係安全嘅，呢架係安全嘅，呢程免費嘅，真係太污糟啊！頭先唔係特登玩佢啊，真係污糟到咁喎！終於搞掂，搭咗程免費車，但係搞多咗3分鐘，即係咩都俾我試過。